起身嗰陣時一路痛啦。我而家都可以咁樣起身，幾舒服。機能再生係好專業，咁你唔痛嘅人都輕鬆好多。通常我啲朋友啊都會叫我做 Sammy， 我都痛咗成半年啊。咁啊有一次喺屋企痛到咧，直頭係寸步難移啊，落床都好艱難，痛到你眼淚都飆埋，你行唔到啊。咁啊唯有坐翻喺度等佢痛一陣間先咯，再試下行唔行到咯。咁啊其實喺嗰段時期我啊睇過好多嘅，例如針灸咧，尋求咗好多方法，都覺得個效果唔係咁好，都好似冇乜進展嗰陣時，你咪會好灰心咯。嗰陣時最恐懼最驚嘅就係因為自己嘅年紀問題，有陣時呢啲痛症會唔會解決到咧？醫到咧？因為係繼續去跟住我咁樣上嚟呢度，我覺得都係感恩嘅治療。Day One上嚟做治療，安排咗一個好合適嘅治療師俾我，成個療程我係滿意嘅。治療師係好細心問我：阿郭生，你今日由邊度或者係痛啊？點？我將個情況話俾佢聽。佢係好細心同埋好專業咁樣去幫我做一個療程。其實成個療程我係趴喺度瞓咗覺，好耐都冇試過話痛到有啲我頭先所形容嘅寸步難移，瞓喺度痛，企喺度痛，坐喺度痛，好耐都冇啦。整體上我會俾機能再生係有9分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，N 機能再生幫到我。